Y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亞迪克斯。咁咧，大家見到畫面上面啊，呢一隻係5星噶，我超興奮啊！對唔住，一嚟就已經一開波就好似晒5零咁，其實唔係嘅。咁其實好想要呢一隻嘅，但係咧抽咗翻嚟之後咧，覺得側面咧係好奇怪啦。蒙面超人真係好似昆蟲咯。咁今日推介嘅呢一隻遊戲咧叫做 Kamen Rider Battle Rush， 就係我近年嚟玩過3隻 Kamen Rider 嘅 game 啦，即係蒙面超人嘅手遊咧，我比較中意嘅一隻，係我最中意嘅一隻，亦都係可能我個人係中意啲 Q 版嗰啲啦。咁我哋就首先講下點樣玩先啦。又係5石就1抽嘅，10抽咧就係好似確定有一隻係金咯，金就係4星或者5星嘅。咁我抽過嚟啦，我就即係冇分別嘅，抽4星同5星都係彈個金嘅啫，冇話有啲咩唔同嘅。當你抽到4星同5星嘅時候，即係你唔會發覺到啊呢隻係4星，呢隻係5星咁樣。咁你就玩一鋪先啦。呢個係我第一個帳咯，但係我係有刷帳嘅。呢隻 game 係唔容許你刷帳嘅。如果你鏟咗我用 iPhone 去 down 嘅時候咧，你鏟咗隻 game 咧入翻去咧，佢都係嗰個帳號嚟嘅啫。咁點樣咧？點樣可以真係刷帳咧？就唯有將舊嗰個引計去另一部電話度，然之後先可以再刷一個新嘅帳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刷完之後咧，真係刷咗3、4個帳度啦，發覺最後原來係第一個帳係最好嘅咯。因為第一個帳抽，我就係好想要呢隻 W。我由細到大淨係睇過睇晒㗎啦，龍騎啦、W 啦，同埋 Jackie 咯。好啦，我哋入翻隻 game 先。大家見唔見到啦？首先你第一隻我擺咗落去做隊長位咧，就係你一出嚟就已經係嗰隻啦。大家見到呢一個位92，跟住其他每一隻嘢都有一個 number 啦，75啦。咁就係咧，我要召喚佢啦，我用75個，咁就減咗㗎啦。右邊呢度減咗。咁冇血啦，點算咧？咁39就回復啦。其實你每一次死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容許你復活嘅。咁但係最好就唔好復活啦，又可以回復就回復啦。因為你回復佢啲血咧，即係我當你剩翻一滴血啦，你回復佢成行血咧，都係減你39嘅啫。但係你召喚一隻咧係要70幾嘅。咁所以就算你復活嘅時候咧，你都係唔抵咯。至於你必殺技啦，見到而家佢寫住必殺啦，咁啊拉佢落嚟。咁你可以出晒2隻啦，呢個單體攻擊嚟嘅原來。咁呢隻咧就係全體嘅，我比較中意全體攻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當你3隻出晒啦，好似好嘥技咁樣。咁你冇限時嘅，有冇限時？應該冇限時嘅。咁就係呢個位啦。頭先你出技嘅時候咧就拉落去，咁你拉上去嘅時候咧就出技啦。可以 skip 嘅，但係俾大家睇下啦，我都未見過佢呢招技，啱啱抽嘅啫都係。好型啊！原來5星嘅技係型咁多啊！你睇下4星嘅技就咁磅咁就完咗㗎啦。其他嗰啲咩奧加啊都有睇嘅，就係以前喺無線度睇咯。如果真係自己睇嘅話，真係得個3出咯，龍騎、Jackie 同 W 咯。咁啱啱你見到咯，本來好似冇乜血噶嘛。你過完嗰一 round 咧，咁就會幫你自動回晒血㗎。點為之一 round？呢一行就係一 round 啦。你見到好多綠色紅點綠點同藍點㗎嘛，就係完咗個 round 啦。咁咧，我而家每一隊可以出7隻啦。咁我7隻出晒嘅時候咧，就叫做 FIFA Battle Rush 呢度 FIFA， 咁就會勁啲嘅。唔知係咪完咧？好似完。補下血先。我諗住補血過，拉咗落去添。通常都飛㗎啦，因為其實要睇晒咧，都幾嘥時間嘅。呢一隻咧就係送嘅，啱啱嗰隻。Jackie 咧就係一開始有嘅。補血啦，完啦已經。咁而家就有活動啦，我唔知我單嘅時候佢就送5粒石咯，即係當你
當你玩晒啲教學之後就免費一抽啦，即係用0粒石啦。之後再入嚟咧就送5粒石嘅，即係至少都有2粒石啦。如果你再打上去嘅話咧，就再打上去，每打完一個 story 啦，即係我咁樣啦。第一章每打完一章咧就會送1粒石，送4粒定5粒石嘅，印象中好似係啊。係咯，呢個活動嚟嘅，我打唔贏啊，得翻25分鐘啫。不過係咯，當我鋪呢條片出嚟嘅時候，大家都冇得玩啊呢個討伐。但係佢咧話好奇怪嘅喎，又話去到16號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照玩一鋪俾大家睇啦。講埋星先。咁編成啦 ，cut 強化啦，咁選擇啦，然之後再撳呢度選擇啦，合成卡選擇，跟住先入到呢一個，咁通常就會撳自動啦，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升到18呢啦。咁嗰啲 J 咧，即係好似金幣呢啲嘢咧，其實叫正義 point 嘅，咁強化啦，搞笑叫正義 point。咁120，因為你一開始係120嘅啫，即係你一咧就值10個嘅，即係用你10個 point 啦，即係總之10倍啦。譬如你18咧，咁你食1粒就180咁樣咯。我係指180個正義 point 啊，需要。好咯，挑戰下咯，我哋就好開始。我打咗好多次，嘥咗好多體力啊！因為佢回一個體力咧都算耐嘅5分鐘，所以如果你真係好空閒想玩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諗下自己嘅實力夠唔夠啦。如果唔係浪費咗咧，就真係 so sad 咯。咁咧後面咧有架車嘅，就係當敵人咧打晒你啲蒙面超人之後咧，就要打爆你嘅車先當贏嘅，即係先當你真係輸啊！意思應該咁講。咁好正啦！每一隻你召喚佢出嚟嘅時候，佢都會有佢自己嘅特定音樂啦。大鑊啦，冇得幫佢補血添。喂，唔好死住，唔好死住，唔好死住。啱啱好。咁佢出嚟啦，要打幾次嘅？撳埋嗰隻先。終於出晒啦！超型咯，想講唔該。呢個我唔知咩，紅響鬼啦，我覺得響鬼係型嘅，佢嘅色嘅配搭係靚過紅響鬼。劍都有睇過，好似係喺無線睇嘅。呢隻我唔知咩嚟嘅。電王都有睇過，不過就冇睇晒嘅。好似踢落去都窒咗嘅，都叻叻地機。但係要打到佢少少咧，即係扣佢4萬定唔知5萬血咧，佢就會自己撤退噶啦。你冇得再追打佢咯。然之後去到臨尾，好似又去到呢一度咧，臨尾呢一度先至可以佢又出現翻再打佢咯。嗱，咁冇咗隻啦，咁就冇咗嗰個 rush 嘅 FIFA 嘅。
回血先啊，冇計啊，冇理由為咗出隻3星嘅而犧牲佢4星㗎，係咪先？哦，唉，算啦，要出啦。好啦，飛啦飛啦！啊！大鑊，我唔應該啊！又死咗啦！頂住啊！唉，大鑊啦，大鑊啦，真係大鑊！頭先打咗佢4萬血啦，應該係回復。唔知冇暈到佢咧？冇啊！劍嗰招好似暈到佢嘅，冇記錯嘅話。喂，頂住！啊，頂唔住啊！係啦，暈咗啦，係都好似唔好夠打咁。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，喂，補血，啱啱好。其實，但係我而家都唔知咧，係咪一齊出會有加成啊？所以慎重起見都一齊出啦。俾我出埋劍嗰招先，唔好死住！劍，喂，快啲出得招咩你唔好死啊！哇，啱啱好啊，得返一滴血咁樣，咁滯啊！究竟贏唔贏到咧？好啊，我由得佢死啊劍！唉，唔好啦，我應該補 W 嘅，但係算啦，唔捨得佢死啊！死啦！啊 ！Battle clear！ 哇，好緊張，對唔住，我係咁喺度講死啦！煩到大家嘅話就很抱歉。個 B 啊，最高係 SSS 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